哋加入緊我哋所有嘅演員啦，再嚟多一張嘅大。像一阵细雨洒落我心底，那感觉如此神秘。冇難度啦，呢個對於你嚟講唔會啊？哎呀，好得意啊佢個樣，我諗大家都好似未見過佢哋呢度蒙上眼咁可愛嘅表情。我覺得佢好似我屋企嘅貓仔望住我嗰個樣。所以你就即刻做到呢個表情啦，係咪啊？覺得馬明做得好唔好啊？OK，好，最後到高永華。呢個有眼睫毛嘅喎，佢好得意喎，好 Q 喎。好啦，我哋 hold 住啊，繼續 hold 住啊！呢個咁得意嘅表情，其實好似你做翻自己一樣啫喎，高領。高領都係做翻自己嘅。係咯，佢做翻自己啊！大家覺得高領做得似唔似啊？